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oo， 今日會整一個屬於冬天嘅甜品麵包布甸，而且咧仲可以用我最憎嘅方包整成我最中意食嘅嘢。材料咧都係好簡單，全部喺超市入邊都已經揾到噶啦。首先咧就將牛奶、糖同埋牛油倒晒落個鍋度。咁當牛油同埋糖都溶晒之後咧，煮到見到佢有少少微滾，就即刻熄火啦。然之後就將佢放喺隔離攤凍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切咗啲麵包先啦。咁我呢度就係用特厚嘅方包啦，咁條邊就唔要嘅。然之後就將佢切成一個正方體，即係好似咧上次我哋整脆香麵包粒一樣啦。都係啦，我呢把咧就係專切麵包嘅刀嚟嘅，咁所以就好似切得好靚咁啦。咁其實咧，你用屋企最利嘅刀，然之後慢慢切咧，就會切得靚噶啦。然後咧打散咗啲蛋先。再慢慢加頭先嘅牛奶液落去，咁記得呢個牛奶液係要攤凍嘅，如果唔係就會變蛋花湯噶啦。佢哋兩個嘅溫度呢都應該仲有啲分別嘅，咁所以牛奶呢都係要慢慢落。再加埋肉桂粉落去，咁如果你話我好憎肉桂粉陣味嘅，咁其實唔落都得嘅。再加少少雲呢拿香油，咁肉桂粉呢有啲難溶入去蛋液嗰度嘅，咁你就可以分兩次啦，同埋一直係咁攪佢，咁去到最後呢，佢就都係會溶埋一齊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按你個人嘅喜好啦，加埋杏仁片同埋提子乾落去。如果咧你唔中意嘅話，唔落都得嘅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加埋啲麵包落去啦。麵包咧，我哋就要撈一撈佢，浸一浸佢啦。咁有啲食譜咧會叫你排晒啲麵包喺嗰個焗盤嗰度，然之後浸佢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排晒麵包之後咧，麵包會搭住噶嘛，即係有啲位壓住咗，可能就會浸唔到。咁而家我哋喺個大盤嗰度咧，就可以翻動下佢咁樣咧，就可以浸得好啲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會放佢30分鐘嘅，等啲蛋汁咧可以完全吸收晒落啲麵包度。咁其實擺多過30分鐘都得嘅，或者有需要嘅咧，可以早一晚整定，然之後放喺雪櫃嗰度，聽朝再攞去焗都得。模具記得要搽牛油，然之後先至放啲麵包落去。呢個麵包布甸呢，就要隔水焗嘅，放個兜，再加啲熱水落去，焗180度40分鐘。但係咧都要視乎你個器皿嘅傳熱度啦，同埋大細嘅。當你見到佢凝固同埋邊緣咧收縮咗入去少少嘅，咁就真係熟噶啦。立即吃一口。我好中意食肉桂啦，咁所以我就落咗幾多肉桂粉，所以焗嘅時候我已經充滿咗呢個蛋香啦、奶香，同埋最勁嘅係肉桂粉嘅香味。咁我就懶靚咁加咗啲糖霜落去，好似飄雪咁啦。咁其實咧唔加都得嘅，你可以就咁食啦，你可以加糖霜啦，又或者加雲呢拿雪糕啦。咁有啲人咧亦都會加焦糖醬或者係吉士醬落去嘅。其實趁佢熱嘅時候咧，就咁食咧都已經好好味啦。咁我頭先就係隔水焗啦，咁有啲食譜咧就唔隔水焗嘅。咁其實個分別喺邊咧？如果你隔水嘅話咧，其實佢會保持嗰個濕度啦，就會比較有濕潤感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好似好危險或者好麻煩嘅時候咧，唔隔水焗都係可以，但可能焗出嚟嘅效果咧就會乾身少少啦。天氣一轉凍咧就會瘋狂食嘢，咁而呢個又飽肚啦，又係甜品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邪惡嘅。但係咧都建議大家整嚟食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知道下次幾時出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再 follow 埋 Facebook 同埋 IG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